各位同學，今日會同大家講講白居易所創作嘅《燕詩》呢一個課文嘅。咁呢個課文就係喺我哋嘅抒情單元，抒情單元裏面有背影啊、柳失銘等等嘅課文。咁我哋都知道抒情裏面抒情手法有分直接抒情同埋間接抒情，間接抒情又可以分為借事抒情、借景抒情同埋借物抒情。咁一首《燕詩》，白居易所創作嘅，佢究竟想抒發咩感情呢？咁我哋睇一睇啊。首先頭兩句，梁上有雙燕，翩翩紅與雌。呢個梁字睇落好似我哋一個姓氏姓梁咁，其實佢係解梁，係屋梁。以前嘅屋咧係由木做嘅，咁我哋會稱呼呢一啲咧就做梁。呢一啲一條條嘅木係屋頂作支撐、作承托嘅，就係梁啦。屋梁。梁上有雙燕，雙燕係講緊兩隻燕子，唔單止係兩隻燕子咁解，仲係講緊兩個性別啊，雌同埋雄兩隻嘅燕子。翩翩紅與雌，紅同埋雌係講緊雙燕。我哋成日都會聽到噶啦，小學嗰啲課文都會有蝴蝶在花間翩翩起舞啊。蝴蝶喺花間嗰度做咩咧？當然就係飛行啦。咁唔單止飛，因為蝴蝶係好輕嘅昆蟲，咁佢飛起上嚟嘅時候係非常之輕鬆啊，非常之愉快啊，輕輕咁拍一拍翼咁樣。所以翩翩呢度嘅解釋即係輕快地飛行啊。OK， 輕快愉快地飛行。梁上有雙燕，翩翩紅與雌。喺頭兩句我哋見到有雌雄兩隻雀仔，非常之快樂歡樂咁喺度飛行緊。銜泥兩泉間，一巢生四兒。銜字咧，即係類似我哋而家廣東話所講嘅擔。咁當呢兩隻燕子喺度慢慢喺空中裏面結識咗，係愉快咁樣飛行咧，就慢慢擔啲泥去屋嘅屋頂嗰度。咁我哋啱啱所講到梁，即係呢一條打橫嘅木去承托個屋頂。咁呢一個泉字點解咧？泉字即係呢一條打斜嘅木，喺兩條打斜嘅木屋頂嘅木中間就生咗一個巢，起咗一個巢，用口擔住一啲泥去起咗一個巢。喺呢個巢起好之後，就會生咗四隻燕子嘅蛋啦。咁之後經過一輪嘅孵化，就會變咗四隻嘅小燕子。銜泥兩泉間，呢個咧係讀泉，泉嘅意思即係一啲嘅木材，屋頂嘅木材。佢哋將泥土咧擔到去兩條屋頂嘅橫梁木。一條嘅木中間咁就築起巢，一次咧就孵出咗四隻小燕子。注意係四隻小燕子，其實都幾多嘅。咁我哋其實係暗示下文兩隻嘅大燕子、爸爸燕子同埋媽媽燕子去照顧四隻 BB 燕子、小燕子嘅時候咧，其實都有啲辛苦、有啲吃力嘅。咁呢個泉咧係解木材，係講緊屋頂嘅一啲木啦。四兒日夜長，爍食聲孜孜。我哋見到啲燕子嗰個模樣有少少變化。啱啱呢一度咧，見到佢係冇乜毛嘅，粉紅色嘅。但係隨住佢長大咧，就越嚟越多毛，又多咗好多黑色同埋白色啦。四兒日夜長，四隻小燕子日夜咁樣生長、成長、長大。爍食聲孜孜，問父母去索取食物嘅時候，就會發出孜孜嘅叫聲。呢個係個發音係個孜字。青蟲不易捕，黃口無飽期。我哋見到呢一幅圖咧，哇！無論係日曬雨淋啊、颱風啊、閃電，其實燕子爸爸同埋燕子媽媽都要出去揾食物。揾食物嘅過程係非常之辛苦，唔係次次都揾到嘅。但係佢哋都堅持要去揾啦。青蟲不易捕，黃口就無飽期。黃口講緊嘅係小燕子初鳥啊。我哋見到小燕子個口咧係黃色嘅。我哋呢度唔直接講小燕子，係用黃口，係用小燕子嘅特徵去借代小燕子。爸爸燕子同埋媽媽燕子去捕捉青蟲嘅時候係非常之難，係唔容易。但係嗰啲初燕嗰啲 BB 嘅雀仔咧，只係會張住個口，從來沒有咧係飽嘅日子。我哋呢度可以見到小燕子佢哋嘅需求係好大嘅，為咗滿足呢一啲嘅需求，爸爸燕子同埋媽媽燕子就要不停勞動啦。佢哋工作好似冇停止嘅一日。今日捉完，冇得休息㗎，即刻再捉，捉完餵飽一隻，再即刻出去捉，再餵第三隻，再餵第四隻，如此類推。你以為四隻都餵晒咩？唔好意思，第一隻咧又開始肚餓啦。佢哋永遠都唔會飽，永遠咧都要求佢哋嘅父母付出，再付出。嘴爪雖玉弊，心力不知疲。呢一個咧，我哋讀個弊字係可以解破損啦。我哋嘅爸爸雀同埋媽媽雀，佢哋嘅嘴同埋佢哋嘅爪都因為去捕捉，不停咁樣出去捕捉佢哋嘅小蟲子俾 BB 燕子食，而去破損咗啦，受傷流晒血啦，心力不知疲。嘴爪雖玉弊，講緊嘅係爸爸雀同埋媽媽雀佢哋嘅物理，佢哋嘅外在物理上面嘅受傷。但係即使佢哋外在係受晒傷，但係佢哋嘅內在嘅心理仍然係好堅持要為佢哋嘅兒子去付出嘅。語譯就係雌同埋雄兩隻燕子，佢哋嘅嘴同埋佢哋嘅爪都快要破損，因為經常去捉唔同嘅蟲啊食物俾小燕子。
但係從來都冇諗過疲倦同埋飢餓。呢度我哋可以見到父母兩隻燕子係不停付出，係從不疲倦。佢哋為兒子嘅付出係付出到，即使自己物理上已經係受晒傷流緊血啦，但係佢哋都忘記咗呢種嘅痛苦。呢度我哋可以見到同一開始咧係有一個對比喺度。一開始佢哋未生燕子仔、燕子 BB 嘅時候係好愉快咁樣喺空中嗰度飛行，但係當生咗燕子之後就非常之悲慘嘅生活，不停要滿足小燕子喺度，非常之痛苦啦，受晒傷啦。須臾十來往，猶恐巢中飢。須臾嘅意思即係片刻，好短嘅時間。佢哋喺好短嘅時間已經要不停咁樣去來回去捉唔同嘅蟲，俾餵飽4隻燕子，因為佢哋嘅需求實在係太大啦，係兒子嘅需求太大。猶恐巢中飢，即使爸爸燕子同埋媽媽燕子已經付出咗咁多啦，但係佢哋對於子女嘅關懷係永遠都唔會停止，佢仍然害怕巢中嘅小燕子咧係肚餓嘅。辛勤30日，母獸初漸肥。咁呢度咧，我哋亦都見到一個對比嘅手法。爸爸燕子同埋媽媽燕子經過30日嘅辛勤，咁呢度當然唔係淨係指30日啦，可能29日，可能31日，可能40日，可能50日，我哋唔知。咁但係呢度作者就將佢概括為30日。辛勤咗30日之後，母獸初漸肥，媽媽雀慢慢瘦啦。但係我哋見到我哋嘅BB 雀係慢慢咧就變肥。呢度咧又出咗一個錯誤啊，應該係一巢生4兒，應該係4隻雀嘅，應該係減翻1隻。辛勤30日，母獸初漸肥。啱啱上面講過啦，個初字係解小鳥。兩隻雀仔，兩隻嘅媽媽雀同埋爸爸雀辛苦勞碌咗30日，咁小燕子係啦，咁佢哋嘅身體瘦咗，但係小燕子咧就一日一日咁樣去肥咗起嚟啦。呢度我哋由對比見到媽媽雀同埋爸爸雀嗰個辛勤嘅付出啊。喃喃教言語，一一刷無衣。喃喃啊，我哋成日都會話喃喃自語啊咁樣。咁其實喃喃係咩意思咧？喃喃其實係有小聲嘅，或者係細細聲啦咁樣嘅意思，或者係一啲唔係好清楚嘅聲音，即係咦我啊咁講嘢唔係好清楚，我哋都會形容佢係喃喃嘅。喃喃自語即係咩咧？有時我哋自己同自己講嘢咁啊，細細聲自己同自己講嘢，咁就叫喃喃自語。咁喃喃自語通常都係細聲啦，有少少唔係好清楚嘅意思啊。好，喃喃教言語，一一刷無衣。咁啊，我哋會見到，如果大家平時觀察到屋企附近有一啲麻雀燕子，都會見到噶啦。咁啊，爸爸媽媽雀咧就會同個兒子咧去傾一傾偈啦，咁樣講講嘢啦，咁啊吱吱叫咁樣。咁啊，一一刷無衣，亦都會用佢哋嘅嘴咧係去幫兒子去整理佢哋身上嘅羽毛嘅。咁啊，係啦。咁我哋呢度咧可以引申將喃喃咧就係小聲不斷地説話啦。喺以上嘅篇幅裏面，我哋見到咧都係講爸爸雀同埋媽媽雀點樣去養大小燕子。喺呢度有少少唔同啦，係去咗一個教育嘅情況，唔單止係俾嘢食佢，滿足佢嘅物質需求，係去教佢。我哋知道人類都係咁樣嘅，人類嘅爸爸媽媽咧，除咗養大佢，細個就當然養大佢啦，就係俾嘢食個小朋友 BB 仔。咁但係個 BB 仔去到3、4歲就開始教一啲嘅語言啦，教一啲嘅日常生活嘅自理啦，等等啦。喃喃教言語，一一刷無衣。一旦羽翼成，引上庭樹枝。我哋見到雀仔啱啱一出世嘅時候，佢哋身上係粉紅色，冇乜毛嘅。但係隨住佢慢慢長大，就會增加咗少少嘅毛髮羽毛啦。咁啊，慢慢越嚟越大，越嚟越多羽毛，越嚟越多羽毛。咁當佢哋嘅羽毛係生長到足夠嘅時候，可以支撐到佢哋喺空中飛行嘅時候滑翔。佢哋嘅爸爸同埋媽媽就會帶佢哋去樹枝上面學習飛行啦。一旦羽翼成，引上庭樹枝。引可以解作帶領、引領咁解。咁當小燕子嘅羽毛豐富咗咧，翅膀亦都強壯啦，就會帶佢哋去樹枝上面學習飛行。咁當 BB 雀小燕子一啟動到佢哋飛行嘅本能嘅時候，就會離開父母，舉翅不回顧，隨風四散飛。舉翅即係張開翅膀。小燕子展翅高飛，咁啊順住風，風吹去邊度咧，佢就跟住風吹去邊度，隨風四散飛，係不回顧。不回顧嘅意思，即係唔會翻轉頭望。咁呢度可以見到小燕子係幾咁絕情啊！當佢哋我哋嘅父母成日都會講有毛有翼啦，你哋有毛有翼其實都係講緊你長大咗啦，OK 可以自己周圍飛啦，唔使理父母啦。小燕子嘅絕情，
人類都係咁喎。當我哋長大咗，細個嘅時候就係父母帶我哋去街啦，周圍去啦。長大咗，我哋有能力自己去街啦，可能就會唔理父母，可能父母打電話嚟，我哋都唔理佢啦。舉次不回顧，隨風四散飛。我哋見到小燕子自由自在咁喺天空飛翔，離開屋企，但係爸爸雀同埋媽媽雀喺照顧咗小燕子咁耐之後，竟然換嚟一個咁嘅下場，佢哋係有何反應呢？雌雄空中鳴，聲盡夫不歸。咁啊，雌雄係解緊父母嘅燕子，佢哋喺空中鳴係解鳴叫啊，一啲嘅叫聲啦，大聲嘅呼叫，聲盡夫不歸。佢哋聲音咧已經嗌到盡頭啦，嗌到冇聲出啦，但係佢哋嘅兒子都唔理佢，冇回頭望，亦都冇返屋企。咁我哋見到有一個對比喺度，前面佢哋幾咁辛勤咁樣去養育佢哋嘅兒子，佢哋嘅兒子幾咁需要父母嘅照顧，但係當兒子一長大之後，就對比翻佢哋嘅嗰種絕情。卻入空巢裏，周周終夜悲。既然佢哋嘅兒子都唔理佢啦，咁啊父母燕子咧只能夠咧退翻入佢個空巢。空巢就係解之前個巢係有4隻雀仔，而家4隻雀仔小燕子都離開咗，就成為咗個空巢啦。周周終夜悲，周周係解一啲嘅叫聲、鳥鳴聲。周周終夜悲，咁啊父母燕子喺空巢裏面見唔到佢哋嘅兒子，就一日到黑喺度鳴叫哀鳴啦。咁我哋呢一度成個燕詩嘅故事，講燕子嘅故事已經完咗啦，但係成首詩仲未完。喺呢個時候，我哋嘅作者就用一個旁白嘅形式咧，就去同燕子、爸爸燕子同埋媽媽燕子咧去溝通啦。講咩咧？燕燕以默悲，以當反自思。大家都知道呢個以字，我哋簡體字係咁寫。簡體字係咁寫，其實係即係個你字啦。OK， 燕子啊，你唔好悲傷。點解唔好悲傷？明明佢係俾自己嘅兒子拋棄，點解佢唔可以悲傷？你以當反自思，應該反思下自己。反思自己係乜嘢咧？點解明明燕子爸爸同埋燕子媽媽係俾人拋棄，佢都要自己反思，不能夠埋怨咧？我哋睇下佢反思乜嘢啦。咁啊，作者認為燕子爸爸同埋燕子媽媽應該反思乜嘢？思以為初日高飛背母時。哦，原來一啲父母燕子嗱，呢啲筆記同我都要寫低。父母燕子喺好耐之前都係一啲嘅小燕子嚟喎，高飛背母時。而當呢一啲小燕子，父母燕子當日係小燕子嘅時候，佢哋亦都曾經離開父母。咁啊，思就係反思啦。你哋唔好埋怨怪你哋嘅仔女離開你，你哋反思下，當你哋係人哋仔女，當你哋仲係小朋友嘅時候，你哋亦都曾經有一日係離開過你哋嘅父母。反思你哋仲係小燕子嘅時候，亦都曾經遠走高飛去離棄你哋嘅父母啊！當時父母念，今日已應知。當時你哋父母嘅心情，你哋而家已經知道啦。亦都真係講緊，你哋唔好埋怨啦。而家你哋仔女離開你對你做嘅嘢，其實當日咧你都曾經對你哋嘅父母做過。咁透過呢首詩咧，我哋見到燕詩，佢表面上面係講燕子，實際上當然燕子唔係作者最主要關心嘅對象，佢關心嘅對象係人。咁啊，透過燕子 BB、燕子小燕子離開父母嘅情節，其實係佢抒發緊對於人父母當中嘅關係嘅一種感情。我哋人類而家係由細細個出世啊，就父母養大。其實養大咗之後，我哋亦都係作為人都係會離開父母啦。我哋可能離開咗父母之後，有自己嘅工作，有自己嘅家庭，有自己嘅社交生活，我哋亦都會唔理我哋嘅父母。咁但係去到有一日，當我哋長大成人，我哋生兒子嘅時候，其實當中亦都會有一日，我哋嘅兒子會離開我哋。咁所以咧，就呢個故事呢首詩咧，其實我哋知道作者係透過燕子嘅故事係去抒發翻對於人父母關係嘅一種反思。咁啊，希望同學可以幫我哋填晒所有嘅語譯，咁啊做翻好所有嘅筆記。我哋課堂上面會繼續講其他嘅內容。唔該晒。